各位姊妹踏入呢一個2026年咧，轉眼嚟已經過咗10日嘅時間。我想問下大家，知唔知今年咧係乜嘢年？我唔係問生肖，乜嘢生肖？你唔使講俾我聽，你嗰個生肖。我唔知今年咧係屬馬定屬羊啦咁樣。不過咧，原來2026年咧係人類歷史上咧最堅毅嘅一年。點解咧？因為原來咧好多人咧今年所定下嘅新年願望咧係竟然同2025啦、2024啦，甚至乎2023年嘅願望咧都係一模一樣㗎。咁你又估唔估到係咩嘢一模一樣？係咪你心目之中呢一個願望？減肥成功咁啊！當然啦，呢一個咧就笑聲嘅背後就反映咗一個好真實。是好容易，堅持好困難。我哋咧年初嘅時候，通常都會立定志向，今年咧會早睡早起，日日讀聖經。不過咧1個星期之後咧，我哋喺 Netflix 就發現有《黑客大廚》第2季上映咯喎！哇，贏晒！我哋咧唔係唔識得分對錯，而係世界太急，好容易我哋就會過掉。我哋最先會犧牲嗰啲，就係嗰啲曾經我哋認為最重要嘅屬靈原則。嗱，今日我哋處身2026年 ，AI 已經滲透喺我哋日常嘅生活。你喺網上睇嘅資訊，無論影片或者啲圖畫，你已經開始分唔清究竟係真人啦，定係 AI 做出嚟嘅。我哋咧嘅價值觀喺呢個社會裏邊咧日益碎片化。以前我哋認為黑白係好分明，而家成日好多灰色啊！原來我哋就活喺一個新巴比倫嘅時代裏邊。點樣我哋先至唔會被同化？我哋點樣先守住嗰個從上帝而嚟嘅一個形象？咁啊，今年係我哋開始嘅教會講道系列，活出異象，會同大家睇但以理書。我哋會首先翻到去公元前605年，一個比我哋而家可能仲絕望嘅一個年代。不過有一個後生仔，佢叫但以理，佢原本係喺一個完全冇勝算嘅環境裏邊做咗一個不一樣嘅決定。讓我哋一齊去睇但以理書啊！呢個一開始喺1章1至到2節嘅時候，就係講到猶大王約雅敬在位第3年，巴比倫王尼布甲尼撒嚟到耶路撒冷，將城圍困，主將猶大王約雅敬同埋神殿中嘅一些器皿交在他手中，他就把他們帶到示拿地他神明嘅廟裏邊，將器皿收入他神明嘅庫房當中。我哋要想象一下，如果我哋係當其時嘅15、16歲嘅但以理，經歷見到呢一個嘅場面，就係一啲刻住歸耶和華為聖嘅一啲金器銀器咧，被敵軍一件一件由呢個聖殿嗰度搬咗出嚟，然之後運咗去巴比倫嘅神廟裏邊。哇！呢一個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信仰嘅塌崩，因為我哋細細個嘅時候，你阿爸就會教你聖殿在，耶和華就喺度啦。但係而家聖殿唔喺度，咁上帝係咪輸咗啊？但係呢一個1章2節就講出咗一個好重要嘅真相，主將呢啲嘢交喺佢哋嘅手當中。即係話上帝唔係無能噶，而係佢親自嘅管教。佢容許呢一個實體嘅聖殿被毀壞，佢係要打破嗰座
有建築物就等於有神嗰種嘅迷信。神要話俾我知，冇咗呢個聖殿，我依然係你哋嘅神啊！呢一度俾我哋一個好震撼嘅，更加睇見呢嗰啲被擄嘅器皿，哇！呢啲實體嘅金器銀器，被人運到去巴比倫嘅神廟裏邊，係任由呢啲外邦人去處置嘅。但係但以理同埋呢班嘅少年人，就其實係上帝活嘅器皿。佢哋被送到入皇宮裏邊，經歷嗰個改名啦、洗腦啦、同化啦。巴比倫王其實係好想話俾你知，你睇下呢啲你哋嘅神聖嘅器皿啊，而家都要進入我嘅倉庫裏邊。就算係你哋成班人，你哋都係屬於我。呢個但以理跟住就立志係一個重點，就話俾我哋聽。當呢啲建築物消失，就算啲金器銀器被擄奪，上帝嘅榮耀靠邊個彰顯啊？答案就係呢啲活嘅器皿啦。但以理從喺餐桌上拒絕嗰口肉開始，就係成為嗰個活嘅器皿啊！佢唔要淪為巴比倫人嘅玩物啊！佢立志唔沾污自己，因為佢深信，即使喺黑暗嘅異鄉裏邊，佢仍然保持要過聖潔嘅生活。冇咗聖殿，但係我嘅神仍然與我同在。其實咧，尼布甲尼撒王咧係一個好聰明嘅皇帝，佢好擅長軟實力，或者係話係一個文化統戰嘅高手，所以佢就想出一個絕世嘅好橋。我唔會殺你哋，不過會改造你哋。喂，喺呢一班俘虜裏邊當中咧，就挑選嗰啲最靚仔啦、最聰明嘅少年人，帶佢入宮。咁但以理同埋佢3個嘅朋友咧，就被揀選咗啦，就進行一個為期3年嘅徹底改造計劃。個目的做乜嘢啊？就係要同化佢哋，洗佢哋腦啦。嗱，當佢哋咧畢咗業之後咧，哇，好好噶，扶搖直上，即刻可以做高官，前途無可限量噶。哇！呢啲咪糖衣裏邊包住啲毒藥咯。裏邊蘊含咗有3個嘅網羅。第一個網羅就係改你個名先啦。呢啲名咧原本係屬於耶和華，係敬畏神嘅名字啊。但係而家咧就要話俾佢聽啊，我改晒你哋呢啲名，你唔再屬耶和華噶啦，你係屬於我哋嘅神明噶。其實今日嘅世界同樣都改緊我哋個名。你唔好叫基督徒啦，你叫消費者，你叫用戶，忘記你自己真正嘅身份啦。跟住落嚟，第2個網羅就係改你嘅言語啊！喂，教你學加勒底嘅文字。喂，呢度唔係學 ABCDE 咁簡單。喂，教你每一日用巴比倫嘅文字去思考。你就不經不覺咁樣接受咗巴比倫嘅價值觀，追求權力，崇拜要官升，咩嘢都要講求效率果效，改變你呢個思維。咁我哋今日嘅社會咪同樣都係咁樣教緊我哋咯。喂，最緊要成功，講效率，唔好輸喺起跑線上邊。咁以致我哋返教會嘅基督徒就好少講恩典、講犧牲、講信服、講捨己。最後要改變你嘅胃口。哇！呢一招咧最攞命，日日都要食嘢噶嘛。皇帝就而家俾咗你最頂級嘅和牛、最靚嘅紅酒咁樣。太監長同你講啊，食啦，免費噶。任食唔嬲，你睇下皇帝幾錫你哋啊！你哋以前喺耶路撒冷啊，冇得食呢啲好嘢噶。
嗱，你而家乖乖地，日日供應俾你，榮華富貴享之不盡。巴比倫就係要用享受咁樣麻醉你啦。佢要話俾你聽啊，耶和華俾唔到你噶，但係巴比倫嘅神明就俾到你啦。只要你繼續享受呢一種嘅生活，咁你就翻唔到轉頭噶啦。今日世界就係講緊消費主義，成功神學喺度餵養緊我哋，職場嘅潛規則喺度塑造我哋。所以呢，想成功唔係發噏風，不顧一切向前衝，搏一次富三代，搏到盡先至唔會失敗。想唔想日日食鮑魚啊？想唔想日日食魚翅啊？想唔想住喺半山啊？俾啲心機去揾錢啊！今日瞓地板，聽日做老闆。世界話俾你知，只要妥協，富貴榮華享之不盡。你信唔信？當呢啲壞習慣喺度餵養緊我哋嘅時候，我哋打開聖經讀嘅時候，哎呀，真係好悶咯！祈禱啊，哇，真係好浪費時間咯！不如喺 Netflix 煲多幾套劇啦，買多幾個包包，打多幾鋪機啦。今日嘅基督徒最可怕唔係面對逼迫啊，而係我哋慢慢被同化到一個地步，自己分唔清我哋究竟係屬上帝嘅器皿啊，定係成為巴比倫嘅順民呢？但以理卻係立志唔以王嘅膳同埋王所飲嘅酒沾污自己。呢個話俾我聽，佢立志喺希伯來文嘅意思就係將呢件事放喺心上。呢個唔係一時嘅衝動啊，而係經過深思熟慮，去將某一件事印喺自己嘅心上邊，成為不可搖動嘅決定。但以理點解要立志呢？因為佢知道啊，聖殿被毀啦，但係上帝仍然掌權。就算而家身處異鄉，但係神與我同在。所以個立志唔係只係靠自己嘅意志，而係因為佢相信神啊，無論幾黑暗都好，上帝永遠係我嘅主。弟兄姊妹，我哋會唔會相信嗰位將猶大王交喺巴比倫手中嘅上帝，同樣都可以將我哋從巴比倫嘅手中拯救出嚟呢？所以立志嘅根基係神嘅主權。但係有人話，點解但以理要拒絕王嘅膳呢？食餐飯啫嘛，使乜咁認真？我哋香港呢一句即係潮語啊，真係好道地咁樣演繹。有得食唔食咩啊？罪大惡極啊！哇！但以理做乜嘢唔食啊？不過歷來咧有好多解經家有好多唔同嘅解釋。喂，有人話：喂，呢啲食物拜過偶像㗎，咪所以唔食咯。喂，咁如果肉類係拜過偶像，可能蔬菜都會拜過偶像㗎喎。咁點解又會食素菜啊？咁但係有人話王嘅膳可能有啲唔潔淨嘅肉喎，就係嗰啲豬肉喎咁樣。咁但係又解釋唔到點解連酒都唔飲呢？咁酒啊冇分潔淨同唔潔淨㗎喎。咁但係聖經記載，但以理拒絕王嘅膳，係因為唔想沾污自己。沾污喺舊約裏邊係出現咗好多次，係講到有時被血嘅沾污，又或者喺以賽亞書同埋耶利米哀歌亦都有提到，就係同犯罪有關。但以理唔食王嘅膳，顯然就覺得咁樣同犯罪有關，犯咗摩西某啲嘅律法啊。但係更深嘅一層去體會，唔單止拒絕嗰啲食物，係食物背後嗰種嘅生活嘅方式。可能太多人就係沉醉呢啲
嘅宴樂裏邊生活放蕩。但以理唔想隨波逐流，所以選擇食素菜、飲清水，同呢啲事情劃清楚界線。但以理好明白一個道理：小事上妥協，大事上就沉淪噶啦。今日我哋會面對各式各樣嘅試探，會唔會都會覺得講次大話有乜所謂啫？講大話當食生菜啦，係咪？今日玩下占卜玩下塔羅牌，潮流興嘛，有乜所謂咧？今日如果我哋喺啲小事上妥協，我哋就慢慢進入溫水煮蛙嘅陷阱裏邊。當我哋習慣妥協嘅時候，我哋不經不覺嘅當中，我哋就離開上帝嘅道。我哋今年嘅立志唔係淨係減肥成功，或者為我嘅學業、為我哋嘅工作去計劃，而係我哋喺屬靈上嘅立志，話俾上帝聽，我哋嚟緊嘅日子，我哋唔會喺啲人群嘅當中係成日講是非。我哋要記住神嘅律法。當面對呢個世界嘅誘惑、利益引誘你嘅時候，提醒自己，我係屬於神嘅。盼望我哋喺學校、職場、喺家庭，我哋都能夠好似但以理咁樣，勇敢地面對呢啲試探嘅時候 ，say no。我哋唔係靠自己，我哋靠上。所以但以理就同個太監長講：喂，你考驗你嘅僕人10日啦，俾我哋吃素菜、飲清水啦。但以理冇因為王要佢哋咁樣而搞亂檔、發起暴動，哇！我要絕食抗議啊咁樣。佢提出一個好冷靜嘅要求，就話你考驗下我哋啦，用10日時間食下呢啲素菜。有啲就講係一啲豆類嘅食物，齋飲水啫咁樣。佢唔係為咗要減肥啊，而係進行一個門徒嘅訓練。10日難唔難捱啊？梗係難捱啦！我早排驗身膽固醇超標啊！我嗰個禮拜就即刻好乖啦，好節制，唔食咁多肉啊！但係過咗2個禮拜之後，已經覺得好寡啦，唔得啊，頂唔住啊，真係要食碗牛腩河先啦。嗰啲誘惑嚟到，真係誘惑到爆，內心有好多掙扎啊。但係呢10日就斷定咗一個門徒嘅基礎。門徒呢個字嘅字根係講到紀律。如果冇操練，點可以成為一個剛強嘅門徒呢？呢度話考驗你嘅僕人們係眾數，我哋就知道唔係只係但以理自己一個死頂啊，佢有同行者，佢有陪伴喺當中噶。所以我哋嘅團契小組弟兄姊妹就好重要，同你身邊嘅人講啦，我哋彼此提醒，同身邊人彼此提醒。同佢講彼此鼓勵，係啦，我哋唔係孤軍作戰噶，我哋係一班人結伴同行，我哋先至能夠喺呢個世代裏邊站立得穩。不過呢，王嘅善呢，有時真係好容易習慣咗噶，以致而家嘅信徒呢，快餐式靈修，3分鐘就完成呢個靈修，就覺得自己同神好 close 啦。消費式嘅崇拜，嚟到教會只係想攞嘢，得安慰，得祝福，而唔係喺度敬拜緊、服侍緊人。碎片化嘅真理，當睇見 Facebook IG 呢啲聖經金句嘅時候，就俾個 like。但係我哋永遠唔去思考裏邊神嘅說話點樣成為我哋嘅提醒幫助。我唔係要強調我哋而家要翻做沙漠式嘅教父，沙漠式嘅教父當其實係好刻苦喺當中，乃係我哋要提醒我哋需要有一個屬靈嘅紀律喺當中，去提醒自己、訓練自己、操練自己嘅生命。於是乎，
好快就過咗10日咯。哇！呢幾個食齋嘅青少年人呢，比起嗰啲食牛扒、飲紅酒嗰啲人，哇，更加健康喎。皇帝仲考驗佢哋，仲發現佢哋嘅智慧勝過嗰啲通國嘅術士同埋巫師10倍喎。不過呢度呢，要好小心。我唔係喺度經文裏邊強調嗰種成功神學就係，喂，嚟緊食齋食素咧就夠健康啊，信服上帝咧就會發達啊。但以理唔係呢一種交換式嘅信仰，我信服神，你就必須要祝福我咁樣，而係佢係好願意信服呢一個上帝，無論個結果係點，我都選擇信服你。因為但以理同埋佢嘅同伴係願意承擔嗰個後果。喂，10日咁樣食齋，咁真係會瘦落去㗎。咁我最近發現咧，我啲西裝都唔使點樣換，咁啊證明咧，即係呢個即係訓練咧都有啲益處。以前我唔使再即係換過晒啲衫褲。喂，可能會帶來有懲罰㗎，甚至乎但以理拒絕王嘅事，哇，會殺咗佢㗎。但係佢哋冇要求上帝嘅保證，單純相信上帝嘅帶領，結果咧神就恩待佢，施行咗呢件事情。弟兄姊妹，可能你話牧師但以理嘅故事，我哋細個就已經聽到大啦。其實同我哋今日2026年有啲咩關係啊？我哋今日嘅香港嘅基督徒係咪真係能夠活出呢一種嘅信仰啊？我哋可唔可以啊？我哋係可以㗎，因為我哋嘅先輩已經做咗啦。日光之下無新事。公元前605年，巴比倫嘅信仰嘅危機同樣係轉到而家1941年嘅深水埗。同樣經歷咗一模一樣嘅黑暗。喺1941年日佔攻佔香港308個月嘅時候，呢一座山崗被日軍徵為拘證所。試諗下我哋嘅長翻到嚟，再次見唔到呢一個莊嚴嘅十字架，而係見到敵軍嘅刺刀同軍旗。聖殿失守咗啦，崇拜學校被迫停止。可能當其時嘅弟兄姊妹就好似但以理咁樣問上帝啊，你喺邊度？我哋點解個教會保唔住啊？就喺戰亂嘅當中，好多教友逃離咗，翻咗鄉下，教會嘅奉獻驟跌，連傳道人嘅薪金都俾唔到。咁點算啊？係咪解散咗間教會啊？傳道人係咪轉行啊？唔係啊！當其時我哋嘅執事會主席陳達三長老同埋何道修牧師呼籲弟兄姊妹捐出你嘅糧食，供應牧者嘅需要。喺嗰個連自己都食唔飽嘅年代裏邊，我哋嘅先賢話要餵養牧者先，呢個完全唔符合經濟學嘅要求。呢個只係單憑信心。令我更加感動嘅係喺嗰個餓得死人嘅香港嘅年代，執事會做咗一個驚人嘅決定，就話將教會裏邊儲存僅餘嘅米派發俾前來求助嘅會友，每人2兩米。你知唔知2兩米係幾多啊？可能喺今日嚟講就係我哋所食剩嘅嗰啖飯啊！但喺1945年嘅時候，2兩米就係個命根。可能媽媽就攞2兩米煲出嗰啲粥水俾佢哋啲小孩子食。可能就係老人家食完呢啲粥水頂多2日，等到戰爭完結。
但係更加重要，呢兩兩米係我哋心崇嘅先輩喺黑暗嘅時代發出嘅宣告。喺嗰個年代嘅世界就話俾你聽，你要爭，你要搶，自己要顧掂自己先。但係我哋嘅先輩咧，拒絕呢一種自保嘅王嘅善，去選擇分享、犧牲，用僅餘嘅米去話俾呢個城市聽，就算只係得兩兩米，施比受更為有福。嗰兩兩米就成為心崇當年嘅素菜同埋清水。更加係何道修牧師係住喺呢一個巴式樓裏邊，然之後自己耕種，自給自足。點解喺戰亂我哋嘅牧者唔走啊？係因為羊群喺邊度，牧者就喺邊度。一個真正嘅牧者唔係淨係喺太平盛世嘅時候先牧養佢嘅羊群，而係喺動盪、烽火連天嘅時候，仍然堅守佢嘅崗位。喺香港重光之後，呢個滿目瘡痍嘅山崗上邊，學校所有嘅台凳都被洗劫一空，教會點算啊？佢冇等政府嘅救濟，而係向有力嘅教友同埋向外呼籲籌款，重新埋過。點解啊？因為呢個荒涼嘅山崗裏邊，我哋要繼續燃點福音同埋教育嘅火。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我哋屬靈嘅 DNA。當年嘅宣教士喺一個荒蕪嘅山崗上邊建立咗巴式樓，建立咗學校，建立咗我哋深水埗堂。嗰啲宣教士越洋過海嚟到，唔係為咗去起一座好靚嘅教堂，而係要喺呢個社區成為光。呢段歷史話俾我哋聽，政權可以換嘅，建築物可以被毀嘅，但係我哋每一個都需要好似但以理立定心志，好似我哋嘅先輩願意分發兩兩米俾人。上帝嘅火喺心崇呢個山崗上面就唔會熄滅。我哋啱啱先完結咗129週年嘅崇拜，心崇過去嘅日子經歷咗日佔時期、國共內戰、6·7暴動、移民潮、金融風暴、社會運動、世紀疫症，好多嘅鋪頭已經執咗笠，曾經輝煌嘅機構都消失咗。但我哋感謝上帝，教會仍然喺呢一度，呢團火仍然喺呢度。唔係因為我哋心崇嘅人特別厲害，而係上帝嘅恩典。弟兄姊妹，我哋願唔願意繼續將呢個火一代又一代咁樣傳承落去呢？呢啲歷史嘅事件，呢啲嘅照片，唔單止係提醒我哋，但係我哋唔係淨係緬懷過去，我哋要傳承落去，將先輩呢一個火把嘅棒接喺手上，傳遞落去。所以舊年執事會開始尋求心崇未來嘅方向究竟係點呢？經歷咗1年嘅時間，我哋翻喺祈禱、討論、尋求，上帝就俾咗一個清晰嘅異象放喺我哋心裏邊。所以我要代表教會向大家宣布，嚟緊心崇嘅異象嘅宣言就係呢8個字，請我哋一齊讀出：山岡伯在，薪火相傳。我哋再讀多一次：山岡伯在，薪火相傳。呢8個字唔係口號，而係上帝託付俾我哋嘅視像嘅宣言。山岡係提醒我哋呢個身份，我哋好特別，我哋係一個山上嘅教會，但我哋唔好隱藏喺度，我哋要成為社區嘅光，讓人睇見耶穌基督嘅福音。伯在係我哋嘅根基。129年唔係一個數字，唔係一個歷史嘅包袱，
世界要講求快，講求新，但係神嘅道就能夠經得起考驗。新火就係我哋嘅動力，我哋嘅 passion， 福音嘅火、聖靈嘅火、興學育人嘅火。呢個火曾經燃燒緊宣教士嘅心，呢個火曾經燃燒緊我哋嘅先輩、我哋嘅牧者。今日同樣呢個火圍繞住我哋，呢一個相傳係我哋嘅責任。你知唔知我最驚係乜嘢？唔係教會冇錢啊，唔係人數下降啊，而係我哋嘅下一代唔再愛主，被呢個世界奪走咗。咁我哋就辜負咗呢個百載嘅恩典。弟兄姊妹，只係有異象係唔足夠。如果有異象冇使命的話，呢個只係發緊一個美麗嘅夢。所以我哋有一個使命宣言，請我哋一齊去讀：以真理培育主嘅門徒。我哋再讀多一次：以真理培育主嘅門徒。所以喺今年稍後嘅時間，教會就會推行一個門徒生命轉化嘅旅程。呢個唔係一個課程，係一個旅程。我哋會花2年嘅時間操練我哋自己屬靈嘅生命，目的就係透過神嘅說話改變我哋自己。詳情稍後我哋會詳細公布。但係而家我就要問弟兄姊妹，你願唔願意嚟緊俾時間上帝啊？你想唔想改變你自己嘅屬靈嘅生命？我過去1年就喺呢個門徒生命轉化嘅旅程已經上咗1年。我好感謝天父透佢說話成為我嘅提醒。佢話俾我哋聽，山岡百載係話俾聽係一個走向邊度嘅方向。培育主嘅門徒就話俾我哋聽點樣去行。所以如果冇紮實嘅真理，我哋嘅熱情只會係虛火，新火好快會熄滅。若果冇呢一個門徒真實嘅生命嘅旅程轉化的話，我哋只係得一個外殼。所以弟兄姊妹，我講一個好真實嘅故事話俾你聽。喺德國有一間叫做聖安娜教堂。原本呢個教堂每個禮拜就係充滿讚美嘅歌聲喺當中，去讚美我哋嘅天父。今日呢間教堂已經淪為一個單車中心，間教堂已經執咗笠。原來喺2000年至到2024年，德國無論係天主教定係基督教，係有961間教堂結業啊！變咗酒吧、圖書館、餐廳，點解會變成咁啊？點解教堂會執笠㗎？係因為冇人傳呢個新火。我站喺呢個講台裏邊，我心裏邊好沉重地問：如果我哋心崇有一日，我哋嘅信徒弟兄姊妹唔願意傳呢個新火，我哋會唔會有一日好似德國嘅教堂咁樣執笠？我哋嘅4樓已經有好多年係冇人坐㗎，但係我哋起咁大嘅教堂係為着咩？但係感謝上帝啊！但以理書第1章嘅最嬲尾，俾我哋有一個好好嘅提醒啊！呢度講到對居魯士王元年，但以理還在，講緊乜嘢？呢度話俾我哋聽啊！有60幾年嘅時間，尼布甲尼撒王已經死咗啦，巴比倫帝國滅亡咗啦，新嘅波斯帝國興起啦，古列王上台啦。
當初呢個年少嘅但以理，現在已經變成白髮蒼蒼嘅老人。咁即係話咩啊？政權係會變咯，嗰啲昔日嘅王已經成為黃土啦，所以冇永遠不會改變嘅嘢。但係聖經話但以理還在，即係話呢60幾年佢係由呢一個餐桌台立志拒絕嗰一口肉開始。還在嘅意思唔單止係生理上生存緊，係更加係靈命上持續堅守嘅意思。但以理嘅信仰喺呢60幾年從來冇變過，佢經歷咗一個又一個嘅皇帝嘅更替，依然係信靠佢嘅主，將呢一個火把接喺手，一代傳一代。所以弟兄姊妹，嚟緊我哋呢個山岡百載，薪火相傳，呢個就係我哋終極嘅畫面。世界會變，政權會變，潮流會倒去，但係我哋要活出一個真正嘅異象，堅守門徒嘅真理，就能夠跨越時空，見證呢個永恆嘅上帝。我哋而家眯埋眼，你想象一下，60幾年之後，即係2086年嘅時候，哇！可能我哋已經滿頭白髮，棟住個拐杖，甚至可能有人話：唉，我已經唔喺度，返咗天家。但係我哋嘅信仰還在嗎？我哋嘅信仰還在嗎？有冇人因為你而認識耶穌？你嘅兒孫、你嘅室問嘅時候，爺爺媽媽，點解你信耶穌信咁耐啊？你能唔能夠好似但以理咁樣，用一生嘅見證話俾佢聽？係因為我嘅主從來冇離開我。60年前，我堅決拒絕台上嗰口肉，飲佢嘅酒。60年後，上帝證明我嘅選擇係啱。但以理生命嘅改變唔係由獅子坑開始，唔係由解夢開始，而係由拒絕嗰口肉開始。嗰口肉喺別人嘅眼當中係好享受嘅，但喺但以理嘅眼當中，呢條係底線嚟嘅。弟兄姊妹，2026年你喺你自己嘅生命嘅當中，有冇一啲嘢你要拒絕王嘅善？能夠好似但以理咁講：主啊，我只係要素菜與清水，我只係需要你嘅真理與我同在。我哋能唔能夠學習拒絕一樣，操練一樣？請你望下個熒幕。我哋究竟要拒絕啲乜嘢啊？第一步，會唔會拒絕少睇啲手機，少打機？我哋會唔會拒絕去講啲負面嘅說話，或者拒絕講是非？我哋會唔會拒絕你同我留空佢，等你自己同上帝講？但係我哋同樣要操練啊！操練乜嘢啊？我哋嚟緊會唔會係日日寫靈修筆記？我哋會唔會為3個人去代禱，關心身邊需要嘅人？我哋嚟緊會唔會參加呢啲門旅？呢個就係現代版嘅素菜與清水。如果你嚟緊願意俾上帝時間，可能喺起初你會覺得淡而無味，好辛苦。好想翻轉頭食王嘅善，你開始懷疑咁樣做有冇用㗎？但係你要堅持啊！你俾10日時間上帝啊！我俾咗上帝啦，我就發現我生命有所改變，我比以前去平靜，我比以前更敏銳聖靈嘅聲音，我服侍
滿有力量。弟兄姊妹，我想邀請你去站立，請我哋一同站立。我哋可以閉上眼睛。我哋而家站喺深崇呢個山崗上邊，已經經歷129年。曾經我哋嘅宣教士喺度流淚撒種，我哋嘅先輩喺戰亂中分發嗰兩兩米，我哋嘅牧者喺度守護羊群。今日呢一個火把傳到喺我哋呢一代嘅手當中，我哋願唔願意立下呢個志向呢？記住今日係2026年1月11日，我哋喺深崇山崗上邊做咗一個不一樣嘅決定。邀請大家，第一個嘅邀請係，你會唔會喺主嘅面前立志呢？如果你願意承接百載嘅恩典，立志要將火把傳俾下一代嘅，請你舉一舉你嘅手。你唔需要理會身邊嘅人，你只要向上帝，上帝啊，如果我願意承接呢個百載嘅恩典，立志我就要將火把傳俾佢下一代，你就舉起雙手，見到感謝主可以放低。第二，操練。如果你願意今年願意操練你自己嘅生命，認真對付王嘅善，要拒絕呢啲嘅誘惑，拒絕呢啲嘅情慾嘅時候，你願意對付你自己嘅生命，請你舉一舉手。感謝主，見到可以放低。最後係同行，弟兄姊妹，如果你願意喺未來嘅日子加入呢一個門徒生命轉化嘅旅程，與一班嘅弟兄姊妹牧者一齊學習成長嘅，請你舉一舉手。感謝主，見到可以放低。弟兄姊妹，願意剛才嘅立志嘅行動，我哋係向我哋天父去講聲啊，我喺度。我哋就喺呢個巴比倫嘅異鄉裏邊，但願主讓我哋堅守呢個山崗，成為真理嘅火，再次燃點我哋。世界雖然黑暗，但係神你嘅道永遠長存。歷史話俾我哋聽，深崇經歷咗高高低低，但係我哋仍然承受主你俾我哋有好多嘅恩典。讓我哋剛才每一個弟兄姊妹嚟到你嘅面前，舉起手立志嘅時候，求聖靈嘅火燒旺我哋嘅心，讓我哋操練自己嘅生命，拒絕王嘅善，選擇素菜與清水。求主祝福我哋教會嘅異象，山崗百載，薪火相傳。祝福每位願意踏上呢一個門徒生命化旅程嘅弟兄姊妹，讓我哋嘅生命不再一樣。就算我哋年老白髮蒼蒼，我哋都願意好似但以理一樣，我哋嘅信仰還在，我哋仲要傳承俾我哋嘅下一代。願主祝福深崇，祝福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我哋咁樣祈禱交託，奉靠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弟兄姊妹請坐。